事啊，我必須要同佢講清楚，因為佢之前咧，佢咪連咪上嚟嘅時候咧，佢男朋友，佢叫佢男朋友啊，俾佢交代佢啊，所以我今日知我都要必須要佢連上嚟，要佢俾個交代我啊，小燕姐姐。你要咩交代啊你？我講唔清啊，我而家發個電話號碼俾你。你發個電話俾我啊，你叫我聯繫佢上嚟啊？係啊，你等等我吓，我練唔練好啊？講真嘅喎，你哋覺得練唔練好啊？直播間嗰啲人。使唔使你無視嘢封釘啊？我已經打俾你啦，我已經打俾你啦。唔係啩？連唔連啊？好多事嘅喎，咁樣。尾數8127啊，你幫我啦，阿小姐。唔係啊，哥哥你仲讀埋出嚟啲發，喂你個溫喎，你唔好讀出嚟得唔得啊？你讀出嚟嘅話，都會影響喎，大佬好封號嘅噃。你等等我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你咁樣嘅話，你咁樣嘅話，我放你落去嘅喎。我係想問清楚佢個 B 究竟係邊個㗎？佢而家當我係乜嘢啊？當你係乜嘢啊？我等下先嚇，你等下我嚇。你叫阿強啊？你咪叫我強啊？係啊，我叫你阿強啊？你叫咩強啊？你就話叫我強咗，你叫咩強啊？我叫何永強啊，我叫何永強。哦，喂啊，阿正義啊，阿正義啊，你係邊位啊？我小賢姐姐，你唔記得咩？前幾日練過啊？佢應該入咗我直播間，你等下我嚇。誒，點解有回音嘅？係我有回音，我台手機定係點樣？聽到啊，而家聽到，你等等我打一次電話吓。我啱先唔好意思，我 cut 咗你線。我點解 cut 你線呢？我係小圓啊，我啱先講過噶啦。因為啱先咧有個叫阿強嘅，佢入咗嚟直播間，佢叫永強。佢叫我，佢叫我咧叫你入直播間，因為你唔聽佢電話係咪？你識唔識得佢啊？佢做咩連上嚟噶？我同佢冇關係噶喎，而且我同佢唔係好熟噶嘛。我已經咁我問你，你識唔識佢啊？問你一句話，你識唔識佢啊？識地啦。識唔識？識，我唔係，我已經同佢講得好清楚噶啦，我叫佢唔好喺直播間嗰度亂講嘢噶，即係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真係同佢冇關係噶，你可唔可以？咁你識定係唔識啊？我唔係好識佢，但係知道呢個人咯。咁你入嚟啊！佢話同你有關係嘅喎，佢又想你俾個交代佢喎，你到底識定係唔識？哎呀，你吸咗線啦！你冇我識唔識咧？嗰個人有問題噶，你冇聽佢亂噏廿四。但係佢唔肯落線喎，我同你講喎，我而家同你傾咗成半個鐘嘅啦喎，佢好激動嘅喎。激動啊！你唔覺得佢？你唔入嚟嘅，我直接叫佢講嘅啦喎，你入唔入嚟啊？唉，好啦嚇，我入嚟啦咁啊，我去你直播間度啦。你而家即刻入嚟啊！好。佢話同你唔熟嘅喎。咩話？同我唔熟？係啊，佢話唔識你嘅喎。一等就知佢熟唔熟啦。我話你知啊，阿倩姐姐，3年前我就已經同佢一齊噶，佢話我唔熟。3年前同你喺埋一齊啊？可能咧3年之後，可能人哋拍你，可能後邊唔熟咧，係咪？之前熟，後邊唔熟咧？我同佢一齊咗好耐噶啦。好耐嘅問題，人哋都要結婚咯。依家都係即係我3年前同佢一齊，我直到依家噶。直到依家，點解人哋會拍拖，人哋會咩嘢？你等下先，冇人連咗上嚟喎，佢話唔夠膽連啊！你等下我打多個電話，要麼你需唔需要啊？要啊，真係要。佢應該我打就俾佢都打唔到啊！我打多次電話俾佢。係咯，你快啲打啦俾佢啦！我真要問清楚佢係咩關係啊！唉，喂，你到底連唔連啊？靜怡，你唔連嘅話咧，我就直接同佢傾噶啦。佢同你傾乜嘢先？我依家就咪近嚟緊咯。我依家入咗你直播間啊！點解你唔連呢？嗱，你連唔連？我唔見到你連啊！老實講啊！咗啦，嗰個匿名啊！喂，喂，阿靜怡啊，你同佢熟唔熟噶？你同呢個阿強？我同佢唔係好熟噶咋。你同佢唔熟嘅，點解佢叫你俾個交代你嘅？佢變態嘅咩？佢亂咁呃噶咋？我連佢住邊度啊？佢阿爸阿媽叫咩名我都唔清楚。你話我同佢熟唔熟啊？嗱，咁阿強，你唔好去砌人哋生豬肉喎，人哋唔識你喎，你連上做乜嘢？大話，你點解？你講啊，你咁激動做乜鬼啊？你真係同我唔熟吓？老豆老母都見過晒，你同我唔熟咩呀？你老豆大話㗎啦，陳正。咁你個人，你真係吓熟唔熟啊？你使唔使咁緊張啊？你真係好嘢啊！你點可以咁樣？點可以咁樣講話我唔熟啊吓？咁做得熟唔熟啊？咁係啊嘛，你唔好我張床啊，都仲有佢條毛喺度啊，唔熟。喂，你夠膽話唔熟？你想點啊你？你咩意思啊？你喺度咁多人面前喺度講呢啲嘢，你知唔知醜嘅啫？亂咁講嘢啊！真係啊！我咩你間床？喂，你間床有條毛關我叉事啊？呢條毛係你自己跌嘅係咪？唔係我嘅係咪啊？
咁我問你，你點解留條毛喺阿強嗰張牆嗰度啊？點解你會有毛髮喺佢張牆嗰度啊？喂，小圓姐姐，嗰條毛係我嘅咩？佢有咩證據證明係我㗎？哎呀，佢知道我 number， 我又唔知道。咁到底咩狀況？你講，你哋兩個講啦。有毛留喺人哋嗰度嘅，點解你會留毛？我嗰啲毛有咁長嘅咩？陳靜儀嚇？喂嚇？咁即係唔係你唔通我㗎？嚇？長攣攣喺度唔係你唔通我㗎？喂，你真係搞笑啊！你講啲咁嘅説，你真係講啲咁嘅説話，你真係話唔識我哋嚇？你夠膽咁樣講？喂，你係咪發噏風啊？呢度亂噏乜嘢？你條毛長定？你條毛長短關我叉事？我點知你嘅毛長定係短啊？真係啊！我睇過咩？我冇睇過你嘅喎。哦，即係依家就唔認啦，係嘛？嚇？多謝呢個朋友。我床頭仲有張，我床頭仲有張相喺度，你冇得抵賴噶啦。你唔好噏多度噏喎，我都同你講清楚啦。我淨係當你普通朋友㗎咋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喺度亂講嘢啊？你真係好煩啊，仲喺度講毛，真係你知唔知醜啊？真係成千人、成萬人咯，喺度講毛，你快啲躝翻落去啦，亂咁噏嘢。躝翻落去。我躝翻落去，我今日叫阿小圓姐姐練你啊，都係因為我想問清楚你啊，打嘅電話俾你都唔聽，因咩事啊？喂，你一日咁打咁多次啊，邊個得閒聽你電話啦？你都騷擾人嘅，真係啊，點聽啊？小圓姐姐，你咪同佢講嘢，你直接同我吸一個線啦，佢好煩啊！你問下直播間嘅人，直播間嘅人吸唔吸啊？喂，喺度亂噏嘢，喺度亂噏落去啦你唔好喺度亂講啊！嗱，咁因為佢自己又花咗錢嘅，你又花咗錢嘅，我冇權力吸人哋嘅喎，呢個係一個情感連線節目嚟嘅。咁你話佢講粗口啊，點樣啊，我可以 cut 佢落去啫。問題佢冇啊，佢連上嚟訴說佢自己嘅故事嘅喎。你到底咩情況啊？其實你講啦，老實講啦，咩狀況啊？你兩隻嘢。佢同你講嘅啫，我點解要聽你哋講啊？仲有你條粉腸啊！你唔好喺度亂噏24啊！你嗱，呢個哥哥我問你啦，你同佢有咩關係？嗱，佢有男朋友嘅，你係咪第三者？佢有嚟，佢就係第三者。佢做咩第三者啊？佢點做第三者啊？佢有男朋友嘅喎，佢就嚟結婚嘅咯喎。佢同我一齊咁耐，3年啊！我同佢一齊嘅時候啊，佢啊都未同依家嘅條仔一齊噶。咩啊你？哇！你呢個咁嘅陳靜儀嚇，當初係又話你係中意我嘅，啊，又話要喺我間餐廳度做嘢，啊，咁我即刻安排啦，嚇，每個月都俾你8000啦，嚇，平時啊唔夠使啊，我都即時轉帳俾你啦，你都話唔識我嚇，咁有冇轉帳記錄先？當然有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仔？咁即係話佢同你有轉帳記錄噶喎？轉帳記錄有點啊？轉帳記錄啊？咁你都識講啦，你去餐廳噶嘛？咁我去你嗰度消費轉嚟轉去好正常啫。轉嚟轉去有8000蚊，每個月固定嚇。咁你即係咩意思啊？咁我去嗰度做嘢啊嘛，我打工嘅啫，咁佢發工資俾我喎，咁呢啲係啊，咁好正常啫，係咪？你係老細，我係員工，你唔通你唔使出糧俾我啊？咁呢啲轉帳記錄啊，算得乜嘢啊？可以做咩證啊？係咯，你出糧嚇？咁你平時嗰啲咧嚇？平時嗰啲520啊、1314嗰啲又係要出糧俾你㗎係嘛？咁即係話人係真係付出咗嘅喎，你到底同佢有咩關係啊？呢個靜儀，你死火喎，同你講喎。咩啊？佢嗰啲520、1314啊，咁工資啫，佢話俾我嘅獎金嘅啫，咁呢啲又算得乜嘢啫？你唔好講大話啦，你講大話，你肯定同呢個男仔有關係嘅，你唔使講啦。呢個哥哥你係而家咩狀態啊？你話就話係做嘢啫，你有真正嘅返過工咩？嚇？你電話喎？我做咩嘢冇？我做咩冇返過工啊？有邊個人可以證明到你返工啊？你自己諗啊！咁你到底啲咩情況嘅？咩冇人證明我返工啊？咁你個餐廳係咪有嗰啲小眼睛嘅嗎？攝像頭嘅嗎？可以證明㗎？咁你到底點樣嘅，姐姐仔？你到底同佢咩關係嘅？到底點樣㗎？我同佢係僱傭關係嚟嘅咋，我同佢冇乜關係嘅，淨係僱傭關係嚟嘅咋。你唔好喺度亂噏24。你講埋呢個直接情況啦，你唔好喺度忽悠啦。呢個哥哥到底咩狀況啊？究竟？喂？僱傭關係嚇？你喺我張床度返工係真？哇！你到底咩情況㗎？我夠你無恥，點無恥啊？你係一邊咧就係享受住同我一齊咧飲我嘅食我嘅住我嘅一個屈美十
你居然同第二個閪仔準備搞結婚嚇，兩家茶禮，點解定義你到底？幾響嘅喎？咩點嘅小圓姐姐，你冇信佢話啦，何永強，你有老婆㗎，你喺度亂噏廿世，你唔驚你老婆知道嘅咩嚇？你成萬人喺度啊，聽住你講喎，你有老婆㗎，你仲喺度同我即係仲要話同我發生關係喎？我而家唔理咁多，我而家唔理咁多，你就知道，我就知道你要同佢閪仔結婚。咁你有老婆嘅喎，強有老婆嘅，咁你佢要結婚係佢自由嚟喎，佢單身嘅喎。講句難聽啲㗎，你反正我唔理啦。你而家當我係乜嘢先？我究竟我想問下你啊，陳正義。咩？我當你係乜嘢啊？我第日同你係普通即係僱傭關係咯，乜嘢啊？啱先咪講咗咯，朋友都算唔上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喺度亂噏廿四啊！你睇下成千人仲係喺床度翻工，仲係有條毛啊！你真係搞唔搞笑嘅啫？成萬人啊！呢條友仔成萬幾人啊！你喺話你張床又話咩翻工又話有條毛啊！笑死人啦！萬一你老婆上嚟知道你咁樣講啊，真係啊！你老婆都唔要你咯。哦，依家你就講呢啲咁嘅道德說話係嘛？咁你道唔道德啊？咁啊，當初我搞你嗰時候，你唔係好享受咩？你咪想叫我大力啲嘅咩？做咩咁猥瑣啊？強得唔到嘅，永遠都在騷動係咪？你有家庭嘅，咁咪好嚟好去咯，強。我而家同我老婆已經分咗居啦，阿小姐姐。咁點解無啦啦分居啊？咩原因分居啊？你老婆知道咗咩？我老婆肯定知道啦。嗰時候啊，佢喺我呢個餐廳度翻工啊。咁我哋之前一直都係情侶關係噶嘛，係咪先？佢居然偷偷地，佢偷偷地咧就加我老婆個微信啊，將我哋兩個人嘅相冚唪唥發晒俾我老婆。咁你阿姐姐啊，咁你自己又唔道德咯？你又發啲相俾佢老婆噶喎？係啊，我老婆嗰時候大肚臨登，都激到流咗產啊！咁點算啊？依家咪同我分居咯，一直同我分居咯。我就為咗佢咋？咁你為咗佢，咁你自己唔值咋？你自己懵丙啦！你明知自己有家庭嘅，個老婆大肚臨登嘅，你都死溝女，你怨得邊個啊？哥哥？佢亂噏廿四嘅啫，我根本就冇發覺。係佢搞成我咁噶。咁你都要負責任噶，係佢搞成你咁樣，係咪？牛唔飲水唔撳得牛頭低嘅，係咪先啊？你自己見到有水你去飲，係咪先？你要飲西水，飲到你自己柒懵懵，個老婆大住肚，你仲去飲？你好渴咩？佢亂噏廿四咋，我邊有發過嗰啲相啊？根本就唔係你又係嘅，明知人哋個老婆大住個肚嘅，你發啲相過去做乜嘢啊？係咪想上位啊？邊有發啫？你有咩證據證明我發噶？你攞證據出嚟啊！話我發。嗱，你仲係瞪住隻眼講大話嘅，人哋個男人都連埋上嚟噶啦，唔通佢砌你生豬肉咩？佢中意砌我生豬肉，砌我生豬肉，咁我點知佢有咩心態啊？咁你想講阿強嗱，呢個女仔啊，佢講到咁樣啦。嗱，阿小姐姐，依家咧就講到呢個情面啦，收我亦都收唔翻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冇錯啊，我知道我對老婆住啊。係啊。咁但係有乜點咧？但係佢而家背住我同第二個男人去結婚啊，偷偷地啊，你知唔知啊，小姐姐？佢背住你去同佢結婚，咁你同佢之間咩關係啊？其實吓，你又未離婚噶係咪啊？離咗婚未啊？分緊居咯。咁啊就係咯，你有婚姻關係嘅，佢係自由身嘅，佢要結婚就係結婚嘅，就即係嗰啲咁點講咧？講就講明自己係一隻懵丙啫，你係一隻懵丙啫。佢就係懵丙嚟嘅，佢啱先佢自己都話有家庭啊！你背住我同另一個，你話你居然講得出嘅，背住我同另外一個人訂婚啊，準備結婚啊！我同你係夫妻咩？我都唔係同你夫妻係咪？我點解對唔住你啫？我點解仲唔？我點解我都未結婚啊？我點解唔可以同人哋結婚咧？我都同你講，我中意嫁邊個嫁邊個啊！我單身噶嘛，呢個你都要管。唔係，我好想聽到依家我都唔得，佢哋喺度有咩訴求，有咩喺度講咩，個扯呢樣有咩用咧？咁你冇聽呢個故事啊嘛？十一維度，唔係我有聽，我嘅意思。邊有聽啫？呢個故事。咁你呢個男嘅，咁人哋上嚟做乜鬼啫？人哋你又唔可以同人結婚，人哋結婚關你咩事啫？我話俾你知啦，佢個嘴巴就闊，好似條河咁闊，咩都要管。你自己又未離婚，人哋又係單身嘅，人哋結婚，我唔知咁難嘅上嚟做乜鬼？唔甘心咯，做乜嘢啊？付出得多咯，個頭家搞成咁樣咯，轉個威美十，佢要你結婚就結婚咯。呢個哥哥個心態咪咁樣咯，十一維度。呢個姣婆搞到我身敗名裂啊！家庭秩序佢想走啊，走得咁容易啊？吓！我為咗佢啊，同我老婆離咗婚啊！又話咩？你又分居咪離婚？咁冇一句真嘅，佢兩個講嘢都唔知邊句真邊句假嘅。而且上一次。咁我老婆爛咗產之後，一直都同我分居到依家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話我要
我要同我老婆離婚啦，我哋一齊啦。咁人哋都講咗咯，佢都未嚟噶嘛，你未嚟噶嘛，我係單身嘛，點解我唔可以選擇嫁邊個咧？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我哋已經提出咗離，倒數第一咪係咪唔我哋已經提出咗離錯婚㗎啦。倒數第一咪，我唔出聲先。倒數第一咪，邊個啊？呢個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咪，佢啱先話，佢啱先話準備嚟啊嘛。搞到我咁樣，你仲想嫁第二個？你諗你都唔好諗啊！咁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，哥哥？你想點樣啊？即係你個佢而家嫁唔出賤嘅。嗱，唔可以講呢句嗱，封號嘅啦，我真係封10號，封嘅啦。你唔使咁激動嘅啦，我話俾你知喎。邊個？我講你上邊嘅你嘅男朋友啊，唔係我男朋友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自己話準備分嘅分居啫，係咪？咁你準備分啊？點知你幾時分啊？1年又係分，10年又係分，20年又係分。咁我就算啊，假設我係你，未來嘅邊個，你叫我等幾耐啊？等成世咩？係咪？啊呢個邊個嚟㗎？連上嚟嗰個？喂，係你啊，係你發啲圖片啊，俾我老婆啊，先搞到佢落咗咋？點解佢墮胎㗎？你而家走到咩？係冇可能嘅，我同你講。我都話我冇法咯，你做咩耳朵聽唔清嘅啫？你耳朵生嚟襯嘅，唔係生嚟聽嘅。冇法，佢會搞到咁多，我都睇過啦。嚇！唔好去再狡辯啦，唔好狡辯啦，呢個姐姐，你做咗呢啲嘢咧，你就會有現世報嘅姐姐。咩現世報啊？咩狡辯啫？咁係啊嘛，咁係你講咩之前，你都要有證據㗎。啊，倒數第一咪你好啊，係你好，小姐姐。係你講。你兩個咧，應該各打50大板。一個係有老婆嘅，趁住老婆大肚嘅，仲出嚟搞鬼咁搞咗3年。咁你而家俾唔到結果人哋，咁人哋一個單身嘅，雖然同你同咗你3年，使咗你3年嘅錢，同你孭咗3年，咁但係人哋依家同你係冇法律上面嘅牽扯嘅喎，咁人哋結婚好正常啊。係啊，真係好正常。大佬啊，咁你老婆，佢食我嘅住我嘅。你聽我講，你老婆因為呢件事而流咗產，咁再加上依家同你分開，咁係好正常嘅，呢個係你應得嘅處罰。我應得嘅處分。你依家係條氣唔鋸，即係俾人哋食咗3年，依家人哋拍下屎忽就走，揗埋條褲就走，咁咧係你食咗嚟嘅。我依家佢都有懷疑啊，付出佢嘅毛嘅，哥哥，佢都有甩過毛嘅喺你鋪床嗰度。人哋都俾個佢上面啦。冇再講嗰條毛啊！唔好喺度亂噏喎，唔好喺度屈喎，屈得就屈喎，成萬人喎，小圓姐姐唔好再講毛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即係你話成萬人啊，大家都即係我同你講，唔好喺度亂噏24啊！呢度好多本地人嚟㗎，你唔要面啊，我都要面㗎，咪嘈！哇！呢個渣男係唔甘心啊！咁我唔出咁啊，等我聲啦。講完先講啦，你即係我出聲啦，我都唔敢出聲啦。咁你講啦，我因為有截咗圖先。佢哋冇人喺我度。冇再講毛啦，真係唔知醜嘅咩？大家都係廣東人，你知而家本地人幾多人？我話俾你知，你再講多兩句，啲人都查到你邊度啊？咪咯，阿強哥，啲毛曲係直嘅啫，攣嘅，係咩顏色嘅啫？呢個仲有，佢話長啲嘅，俾佢金色嘅。嗱，我同你講兩句啊，其實你兩個係一擔擔嘅，即係綁住都唔使落尖嗰啲就係你兩個，其實兩個都係渣男渣女。係啊，你哋嘅出發點同個目的都係一鬼樣嘅。兩個都係要局打50大板依家先。上嚟講係話佢，我都唔明你講咁多，你為咗乜啫？當初你明知你有老婆，又自己係咩家，你嘅狀況係點，你先去同呢個阿乜乜先啦，係嘛？依家出現咗問題，你嚟揾人算賬，我覺得你做男人真係好失禮。咁我唔甘心㗎。如睇到，喂，阿強哥，當初你預咗係會有呢一日，你先去勾三搭四。你明知呢個女人係咁樣，你係一個懸崖，一個懸打。你依家先上嚟話人哋，喂大佬，我見你唔掂，我就走㗎啦，係咪？人向高處走，水向低處流，你明唔明白啊？人見你唔掂，喂但係你走啦，使咗錢咪算咯。但係如果佢唔係發嗰啲圖片俾我老婆，我老婆根本上就唔會墮胎。你明唔明啊咗㗎啦，哇大佬！如果你唔會勾三搭四，佢唔會去有機會發到俾你老婆啊！冇錯，喂，你但係當時明白呢我食我嘅、住我嘅、用我嘅，唔夠錢使，我又俾佢轉咯你自你為咗願咯乜。㗎？你捨得使錢，你為咗乜先？為咗傻。你都係貪個10零秒快樂㗎。啱講。喎。咁佢都要付出㗎，冇可能一走了之㗎。佢搞到我咁樣。唔係呢個係啱啊！佢如果唔好付出，佢何？你張床何有攣毛？
即係我等我問下佢兩個，咁人哋依家人哋想點啫？咁佢依家去揾嗰個體育老師，準備結婚嘅話，人哋個體育老師都俾咗啲禮金佢。咁如果唔係，咁人哋問你人哋而家人哋想點樣先？你話唔甘心，人哋想點先？你直接講你今次上嚟係想點？但係佢應承我係跟住我㗎，我淨係知道。你有個應承我，你老婆一世啦。你有個應承你老婆一世啦，咁你後尾又咪半路出軌？唔係，首先問下佢人哋連上嚟，人哋究竟想點樣啊先？人哋話我而家最咁點樣？我而家最緊要就係問清楚佢個肚究竟係咪我嘅，就咁簡單。一字咩啊你？都唔接你傻強嘅你，好明顯唔係你啦，你冇咁傻。你唔識計嘅咩？咁人哋最近嗰次同佢打金裝嘅時候係咩時間？人哋唔識計嘅咩？你要明白，如果係你嘅，人哋帶住你嘅 BB 去嫁第二個，你真係當人傻㗎。嗱，呢個女仔咧，唔使講啦，唔使講啦，你要得到呢個問題啊嘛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土瓜入邊嘅細路咧係我男朋友，係我未婚妻嘅，唔係你嘅，得未？滿意未？你仲要講啊？你話你對我付出好多嚇，又金又銀又時間嚇，我唔理你啊，你都去得我慘啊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你啊，搞到我結唔成婚啊！阿強哥，你好啲啊！阿強哥，我同你講緊仲好。你仲有面嘅嚇？唔係，強哥，相對講點樣好？個老師仲慘啊！點樣好多？人哋個老師仲慘啊！人哋個老師仲慘啊！戴咗咁多年綠帽啊！俾到12萬8，所有嘅付出比你仲要多啊！呢啲女人你仲想12萬8，你咪叫佢退？你仲想儲翻？咁咪叫佢退翻晒啲，咁咪退翻晒啲禮金咯。我而家就想搞清楚究竟佢個肚係咪我嘅，因為佢識佢條仔嗰時候係同我一齊瞓嘅。我點解嗰個唔係我嘅？識你有時同你哋瞓啫，咁佢都有同佢個體育老師瞓㗎，佢海王嚟㗎嘛。咁所以依家佢搞到我周身蟻啦，係咪先？嚇？你咁樣嘅情況嘅底下，咩嗌就人搞到你周身蟻啫？你自己攞嚟嘅。你唔去搞嗰個人點會有嚟嘅？就係人哋搞出嚟先有嚟啦嘛。你咪當睇長阿強哥，張牆上嗰啲毛又唔係話又唔係佢自己可以掹到落嚟床度嘅。我意思咧，使錢睇清一個人咧，你值得你慶幸。你終於睇清呢個女人嘅面目，你慶幸，你應該值得開心。你當長城輸咗係㗎啦，使咩咁執着啫？女人啫嘛，有錢去邊度冇？輸咗嚇！我老婆而家墮胎冇得生啊！你都分居啦，你覺得你老婆仲會同你一齊咩？你傻更更你都係你自己。咁佢而家有，咁佢而家有個肚啊！咁啊，究竟係咪我先得㗎？我都要負責㗎。唔係咧，唔係啊！如果我嘅話，人哋就會佢話啫，人哋就會搲住你。陳正義，如果個 B 係你嘅，我早就同你講，即係早就有講啊你夠膽同我去醫院驗啊啦！你同我驗啊！有乜驗啊？我依家話驗咗又點樣？使乜咁激動嘅？家哥哥驗咗又點樣啫？你要唔要得過啫？你個靚女，我問你，你今年幾大啊？我算你驗都係你嘅，啲眾人上萬人騎嗰啲人你都想要。我封號嘅，聽哥唔好講呢個嚇。我唔係講乜嘢啊，我係講事實啊。事實我都封㗎。你認為呢啲女人你可以值得翻佢？Sam 哥啊，公廁啊，公交車。佢依家咁嘅狀態啊！我梗係唔會要佢啦，但係我要翻我自己個 B 噶嘛。咁你要嚟有乜嘢用啫？人哋如果佢唔要嘅，你強留都冇用噶喎。你揾個第二個做個 B 啊！你揾個第二個啊！我問你，你今年幾大啊？強？你如果驗到係我嘅，你咪俾翻我咯，40歲咯。你40歲係咪先啊？你喺邊度揾唔到啫？你揾個重新開始，或者同個老婆好好地過仲好過啦。你個老婆唔溝你嘅，咪咩咯？連埋你老婆入嚟講睇下佢要唔要你咯？唔要你嘅，咪唔好拖住你老婆咯。佢老婆要佢嘅唔得㗎，我都話住佢叫佢同我驗下嗰個 B 係咪我㗎咯？如果係我嘅話，你必須要俾翻我。人哋唔係你嘅咯，哥哥啊，如果個 B 係你嘅話，佢就搲住你唔放㗎啦，你傻嘅咩？係啊，唔好咁傻啦，哥哥，而家你係自己都唔明嘅咩？咁簡單你都唔明嘅咩？仲話做老細？好低 B 嘅真係。如果個 B 係你嘅，即係早就有咗啦，係咪可？即係點解要等到依家咧？唔係我問你啊，呢個正日你幾個月啊？你個台有幾多個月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佢呢個女人就係覺得我依家唔夠有錢。嗱，發出嚟我驗咗先。如果唔係我嘅，大家就相干無事。哥哥，你梗唔夠有錢，都俾一個體育老師攞死工資有錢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係咪傻嘅啫？係你嘅話，佢就搲住你唔放，佢就會逼上工。佢點解要依家抽身要同體育老師一齊啊？咁簡單嘢你都唔明嘅咩？佢個台有幾多個月啊？依家？剩餘幾個月啦？問你。
你有3個月啊。咁你呢個強哥，你3個月之前人哋最後一次同佢打交爭嘅時候，係咪3個月啊？你計都計得出嚟啦。11維度，咁話唔係今日同呢個，聽日同嗰個咧，或者係1日2個咧？咁應該係1人1半咯。海王噶嘛，海王嚟噶嘛。嗱，小楊姐姐，你唔信嘅話，可以叫佢同佢連個體育老師上嚟噶。大家當面對質啦，咩事啫？得啊？點叫啊，大佬？咁樣唔得噶喎，大佬啊！人哋個體育老師上次已經講咗啦，係已經係放佢一馬嘅，放佢手噶。喂，搞咁多嘢做咩啫？即係呢啲家事係私底下解決啊嘛，你上嚟喺度亂噏24。我唔理啊！我而家乜都唔理啊！我乜都豁出去噶。點練啊？體育老師上嚟啊，大佬唔練啊！唔好練啊，死啊！唔好啊，唔好啊！人哋體育老師好無辜嘅。你私底下去揾個體育老師咪得咯。唔好啦啩，私底下都冇啦，人哋話唔制啊！你而家搞到我分都結唔成啊！你小袁姐姐，你唔好練噶啦，你快啲人哋都唔願意同佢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叫我體育老師做乜鬼啫？喂，你哥哥啊，嗱，佢而家結婚都結唔成，佢都唔翻你身邊，咁可想而知，真係同你冇咩拉能。佢而家同你就我哋玩完啦，我揾下一站啦。練乜鬼啫？呢趟巴士我夠鐘落站，到站啊我要落車，佢上另一台車，轉另一台車，咁你都唔明嘅咩？你同我做老細有冇搞錯你？你老婆走係你嘅應得嘅報應，係你要為你自己所做錯嘅事埋單，承受結果。你兩個都揸，你兩個都揸到不能再揸。阿姐姐，你喂阿姐，你講佢揸先，你未講我啊！你把口乾淨啲喎，你多飄魚啊！你明知人哋有老婆，你瞓人哋咁仲唔揸？你而家仲唔揸？你揸得靠啦！你幾時捉正我啊？我瞓人哋，你幾時見到我瞓佢呀？人哋話你有長同有條毛啊，有張相啊！我條毛直定彎㗎？依家講翻條毛，我又同你講啦，我條毛係點㗎？長定係粗㗎？定係短㗎？定係彎定直㗎？你知唔知啊？人哋話有毛就話有毛。我話俾你知，我而家就落去揾個閪仔。開埋個 call，當面對質。你開埋個攝像頭去揾條毛出嚟，大家幫你見證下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搞咁多啊！你撩事鬥非啊！11維度啊！唔係呢個餐廳老闆咧，佢係唔瞓，俾人嗌做即係老婆又走咗佬，依家同佢瞓咗3年，呢個又走咗佬，佢係玩唔起，佢輸唔起，佢依家覺得佢跌落地仲要揦翻扎沙，佢唔可以就覺得咁樣就咁輸咗。阿姐，你企喺度啊，真係梗係腰骨唔會痛噶啦。當然啦。你知道我幾年經歷過乜嘢咩？嚇？我梗係知啦，我冇做虧心事，我點會腰骨痛咧？小姐姐，你究竟練唔練啫？我唔識佢，我點練啊，大佬？練咩練啫你啊？而家搞到咁樣，我唔會放過你噶喎。你唔會放過佢，其實講真咧，冤冤相報何時了啫？你先至得40歲，你仲有大把人生係咪先？大把人40歲再結婚，大把人40歲再生仔，你點解揾個渣女嘅啫？其實，你把嘴乾淨啲啊，小袁姐姐渣女啊，真係啊！你個把即係你死纏爛打，你依家發爛渣。我講人哋，我唔係講你，我講人哋嘅啫。我話嗰個男嘅發爛渣喺度啊！我而家就落去揾個閪仔上嚟，當面對質。我咧真係戇鳩鳩嘅呢個閪仔。自然會連你哋唔上嚟咩？你都係傻嘅，你自己有咩事自己落去解決得啦。咁哇，好激動喎，hello！叫我平時叫人閪仔，佢跟住我叫人閪仔喎，你話死唔死？你個強哥落咗啦。佢落咗去未啊？佢落咗啦，你最好就打個電話俾佢。得啦，去揾你個體育老師啊！冇懶得打俾佢啊！佢都癲嘅。你注意喎，因為佢有佢嗰個電話嘅喎，你自己睇睇喎，佢知道喎，你最好就打個電話過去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搞出咗人咩命嘅話咧，阿姐姐咧唔關我呢個直播間事喎。咁佢有啊點啊？真係啊！你快啲喎，姐姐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喎，呢個正義喎。呢樣嘢係你搞出嚟㗎，你係當事人之一啊。係啊，唔關我哋事㗎，我哋都係旁聽㗎咋。你真係冇搞出人命，搞出人命有時你真係你快啲打喎。唔使錢我落去。